啊，你好，係你好啊，你咩事啊？小燕姐姐你好啊，係咩事咧？我頭先，咁樣嘅，我就咁啱查到你直播間咧，係見到你嘅視頻係講啊，關於情感嗰啲問題，所以我咧上嚟同你傾下心事啊，算係。啊，咩事啊？咁嘅，因為我咧有件事想問問你，我依家咧同我老公已結婚有6年噶啦，咁我哋依家又有2個 BB 仔，咁佢依家想話同我離開，咁離婚我都唔知點算好，所以點解會想同你離婚啊？係出咗軌啊，定係咩問題啊？你係啊，佢喺出邊有2+1啊，係你定係佢啊？佢啊，所以我都唔知點算。你點發現佢有2+1嘅？其實咧就喺半年前咧，佢同我嗌咗交之後咧，佢就想話同我分房瞓，就一直都話同我分房瞓，然之後一直冷戰到依家，所以我依家都唔知點算好。其實我哋之間嘅矛盾咧，佢就喺我哋嘅細仔1歲嘅時候咧，我就發現咗佢同出邊一個女仔咧好曖昧咁表白，佢而且同個女仔講，你等我先啊，過多幾日啦，阿 Lam 過多2-3日啦，你講。佢話佢同個女仔講，如果嗰個女仔咧願意同佢一齊咧，佢會諗盡辦法同我離婚，然之後同我個女仔喺埋一齊。所以佢就同我嗌起身，所以而家一直都同我冷戰緊。我都唔知點算好。我同佢有2個細路，好細㗎咋，所以。我聽到你把聲都沙晒啊！你嘅意思即係話咧，你睇到佢嘅信息係佢話只要佢願意，個女仔願意咧，佢就會同你離婚，係咪？佢就係同我離婚，然之後同個女仔喺埋一齊。咁你有2個小朋友㗎喎，佢有冇正面講過俾你知話你哋2個唔適合啊，要同你拜拜啊？佢嘅意思就話出面嗰個可以俾到佢情緒價值，而我咧喺屋企平時就湊細路仔啦，搞屋企啲衛生啊之類啲，因為我一直都係自己湊細路，因為我家婆咧佢冇幫我湊細路，喺我大伯嗰邊住咧，幫我大伯湊，就冇幫我湊。咁自從我哋結咗婚之後咧，就一直都係我自己湊個女嘅。你個細路哥有幾大啊？你而家2個小朋友，大一個都係6歲，都仲未夠，仲5歲幾啫。細個先1歲幾。佢要唔要？我想問你一個問題啊，佢會唔會攞家用翻嚟嘅？都會攞，唔係攞到好多，3-4千蚊啫。3-4千蚊係咪？3-4千蚊，但係佢可以養活你2個小朋友噶咯。如果佢同你拜拜嘅，咁呢2個小朋友點算啊？所以我而家就係唔知點算好，所以我都唔知要點樣行呢條路，所以我查到你視頻，我就想上嚟傾下心事。你話俾佢知啊！嗱，咁佢而家有嘢做噶嘛，係咪啊？你話俾佢知呢2個小朋友，如果佢一定要同你拜拜嘅，呢2個小朋友你俾佢帶。佢唔帶啊，因為呢2個細路一直由出世到依家都係我自己湊噶。咁你等法院判，你話你唔帶我放翻佢，因為你出軌啊嘛。佢又冇承認佢出軌喎，佢就話佢同出邊啲同事傾下偈咁啫。佢話我傾偈使唔使大家男女之間傾到咁曖昧嗰啲信息啊？我想問下你係咪揾過佢嘈過交？係啊，因為呢件事你都知啊，我依家細個先1歲幾，然之後第一個先嘅5歲幾，即係2個加起嚟係6歲同埋2歲咁解啦，嗬。咁佢從來都冇諗過我哋嘅細路仲咁細，佢冇企喺我個角度去諗我哋細路咁細。如果佢真係我哋2個離開咗之後，咁我哋細路係會喺個單親家庭裏邊長大咗之後嘅性格會變成點？佢冇諗過呢個細節問題，就一味。你係咪行去嘈過？你係咪走去嘈過？因為咁嘅，我前一排咧，我同佢傾過好多次，佢都唔肯同我傾，就一味話要離婚。我咧可能我即係有啲衝動咗，我將呢件事咧就將去同我自己咪要佢信息密碼嘅，跟住我就去打開咗信息之後睇咗之後，我去揾到個女仔，私底下同個女仔傾過，我叫佢放開我老公，然之後我話我哋有家庭有細路，我唔想我個家庭就咁因為佢入嚟，我哋家庭就散咗，係咪？咁佢話佢咁同我講嘅喎，佢話係我老公愛佢。係我老公要追求佢，唔關佢事。佢話係我自己自作多情，依家嚟挨佢冇辦，係唔關於佢嘅事。佢唔承認咗呢單嘢。咁你都知啦，其實主要嘅原因咧係你自己嘅先生有問題，你自己嘅先生變咗心。當然咧，佢自己都有意思插足你嘅家庭。係啊，佢明知我自己有家庭，佢都仲同我老公喺一齊，咿我嗰啲信息係咪先？咁如果你2個真係冇啲拉拉冇啲關係嘅話，佢點會有啲咁曖昧信息啊？係咪先？就算你有咧，我都已經講俾你知啦。咁佢而家有關係咧，你能夠改變啲乜嘢咧？所以我依家唔知點算好，而且因為呢件事咧，個女仔咧私底下同我老公講咗話，我私底下揾咗佢，跟住我老公仲咁知罰猛枕，話我呢啲事咁小事冇必要去揾到對方去傾佢話。所以我問下你咧，你哋而家我同你講，你而家咋臨揾律師去盤點下你哋自己屋企嘅私人財產同埋不動產同埋咧流動資金啊？
我哋依家即係目前呢套屋咧，就係我家婆以前買俾我哋嘅分房嚟嘅，名咧都有加咗我名入去，但係佢依家又冇同我講啲財產呢啲問題，就一味咁想同我離開，同我分開，佢想同我個女嘅一齊。因為呢件事我可能都做錯咗好多挽留嘅方式。可能我做錯咗挽留方式係點樣？我係因為同個女仔傾過，個女仔又唔肯放手，我就將呢件事咧就去到我老公公司去揾佢。咁咧，我老公就嫌我話將呢件事爆喺佢哋公司裏邊，啲同事都知道佢喺出邊搞震。佢話咁我令到佢好冇面，喺同事之間同朋友之間好冇面。佢話即係令佢已經對我失去咗信心，同埋翻呢個屋企嘅家庭嘅一個位置都冇必要留得喺度啦。咁樣講。你咁咧，阿妹妹啊，你咁樣啦，你話即係點講咧？你挽留你老公咧，應該比較難噶啦。你用楚楚可憐嘅方式，你叫佢咧點樣咧？如果佢唔一定即係點講咧，佢而家冇提同你離婚嘅，你就住個屎坑唔好走住啦。因為你個小朋友先至仲咁細，等到你嘅小朋友，等到你嘅小朋友大啲多啦，你自己走去搵嘢做。我都係咁諗噶，我都真係咁諗啊！諗住，所以我哋之前嘅壓力係全部喺佢身上。咁細路仔細，家婆又唔幫湊，我都想話細路仔大啲嘅情況下，我就去搵份嘢做噶。但係佢依家好似擺喺佢面前嘅，我就令到佢好討厭，同埋咧，我只係負責湊細路嘅阿媽嘅一個位置，唔係佢老婆，都唔會似以前咁拍拖結婚嘅陣時咁依暗啊，咁關係咁好。佢又覺得我俾唔到情緒價值佢覺得嗱，仲有咧就係咧，你而家靜雞雞咧傳好晒啲證據，到時候佢一話提出離婚啊，最起碼你可以分割得多啲嘢啊，係咪？老師你講嘅都係有道理，所以我就係唔知點樣去行呢條路，所以我而家心都好亂啊！嗱，直播間嘅朋友仔咧，有冇人俾啲意見佢啊？直播間嘅朋友仔，我有一次去搵佢傾，佢都唔同我傾，因為咁嘅事，我翻轉頭2次去搵個女仔傾，個女仔都係話我自私，冇考慮過我老公。佢話我唔知我老公喺出邊受咗咩影響，即係生活壓力好大。佢話我都冇理過我老公，咁我都唔知道話呢幾年嘅面臨嘅，你知呢幾年嘅口罩嘅原因，可能真係各方面都唔係咁好嘅理想咯。佢話我冇顧及到佢嘅感受，所以我覺得我喺屋企我亦都冇人顧及過我嘅感受，我要湊2個細路，又要照顧家庭，係咪先？咁大家都互相體諒啦。但係佢唔係咁講嘅，佢就話我咁其實咧佢都會權衡利弊嘅，因為離咗婚咧，你哋每人一個小朋友嘅，我同你講。但係敗咗依家我老公2個細路佢都唔要咧，佢點會要唔到咧？有冇人識得因為離過婚嘅？佢肯定要一個，佢唔要嘅話，佢點分割咧？佢離唔成噶嘛？如果係咁樣，佢嘅意思就話佢呢間屋俾我，佢以前同我講過呢間屋仍然俾我住住，然之後我湊第2個細路，到時我自由咗之後，先再將我間屋先過繼俾我個仔。哦，你嘅意思即係話，你如果俾你制唔制啊？因為咧佢會法院會判決嘅，個小朋友歸邊個歸邊個。你嘅意思即係你留住喺度，佢就走喺出邊搵靚女咁樣啊？係，佢嘅意思就係咁。你哋制唔制啊？我唔制啊，就係我唔想咁制。我媽都話千祈唔好咁做啊，到頭來吃苦都係自己啊。你哋制唔制啊？走法律程序啦，但係我知道你唔捨得嚟嘅。我唔捨得啊，因為你知啦，姐姐佢依家2個細路咁細，係咪先？1年級都未上，我點捨得拋棄佢2個細路？所以佢可能就睇到我呢個弱點，拋棄唔到細路，所以就食住我呢一個弱點之後咧，就同我講呢啲事情。佢想離開我，然之後仔又想叫我幫佢湊，我覺得佢咁樣好咩嘢，令到我好無辜啊！真係好委屈。你而家應該唔係好大個，應該30零歲係咪？我35歲。你先至35歲啊？係。嗱，呢位朋友仔話咧，2個細蚊仔都俾佢，因為你自己冇嘢做，冇能力養活自己。你先起佢嘅底，再談條件啦。呢個朋友仔話咧，老公要離婚冇辦法，唯有爭取利益。你哋仲有乜嘢方法咧？嗱，一定離我話你知，如果佢一離咗嘅，佢話冇錢嘅，佢亦都冇能力嘅，佢唔會俾錢你養2對仔女嘅，咁你又點算呢？係啊，所以我依家唔知點算，我又冇生活來源喎。咁你知我呢幾年就為咗湊個女同個仔，我將我之前份工都即係我之前有做嘢嘅，做結婚前，但係咧為咗湊個家庭，我家婆唔湊細路，我就辭咗份工，因為我份工冇我老公咁高，所以我就委屈自己喺屋企。你咁樣啊嘛，姐姐，你咁樣啊嘛，咁你而家咧你係為2個小朋友而活嘅。如果呢層樓咧，你問下佢，你可唔可以轉你個名？如果你轉你個名咧，你應承佢拜拜都冇所謂噶啦。因為轉咗呢層樓俾你之後，咁第日你冇錢啊，你都可以賣咗層樓，你喺出邊租屋住，你都可以養活2個小朋友啊嘛。但係你唔好話俾佢知，我冇，你
冇話俾佢知我要賣咗你層樓喎，咁你佢俾咗你啦，咁你到時候你冇能力嘅，你咪賣咗佢咯，啱唔啱啊？啱唔啱啊？直播間嘅人，你話你冇能力嘅，你咪賣咗佢，賣100幾廿萬，我都可以養到佢20-30年啦啩。我知道，但係我目的唔係想要呢間屋，我目的係想佢翻嚟同我一齊將個仔女養大噶。點翻嚟啊？你要話俾佢知，以後呢層樓都係俾我個仔嘅，但係你唔使話俾佢知乜嘢啦，你唔好同佢嘈，你扮可憐就得啦。我而家唔使扮，我都好可憐噶啦。我而家又冇嘢做喎，佢而家又咁樣喎，又出去同出邊一齊喎，跟住你咁樣啊，妹妹，你而家咧你叫佢過咗去，你話如果你要走嘅，我放生你難受啲。但係咧，你都知道我嗰間屋係我個仔嘅，係咪先？你以後都會俾佢嘅。如果唔係，你叫我點算？你叫佢轉咗過去俾你。如果真係俾你嘅，轉住你嘅名先。然之後佢走咗啦，你一邊帶。當你一發現佢唔俾家用你嘅時候，你就賣咗間屋佢。然之後你自己養個小朋友。因為同佢講離婚嘅時候咧，我去到公司同佢嗌咗2次，佢就話我一啲面都唔俾佢，落晒佢嘅面。跟住咧，佢依家話如果就呢個婚就非離不可嘅。然之後我揾我家婆同佢傾，我話你幫我勸下邊個老公翻嚟。我家婆就話我唔識做人，將嗰啲事全部爆晒家底，家醜不可外揚。然之後我將嗰啲事全部告咗去公司，跟住佢話佢都幫唔到我。你話我而家唔知點算，跟住我見我老公都係掹唔到轉頭嘅陣時候，我就講：如果你真係想同我離婚，你就過計50個俾我。佢話我好似吸血鬼咁喺我身上吸血。佢話我目的唔係為咗攞個即係將仔女嘅撫養權攞翻嚟，係想喺佢身上撈啲外水。佢話佢已經翻唔到轉頭噶啦，或者你約佢上嚟咯。老實講啊，我都同佢講我呢件事，一係我哋就去嗰啲律師行裏邊去傾下。佢話唔想同我傾，面都唔想同我見啦。你都唔知我依家或者你約個時間睇下聽日啦，你睇下佢願唔願意連上嚟同我哋一齊傾下。嗱，但係咧今日嘅嘢咧，我希望錄屏嘅朋友仔咧就唔好亂錄屏啦。如果係咁樣嘅，因為咧有啲人咧會話佢要求小圓咧教人哋咧要咗嗰啲財產，到時候咧佢冇錢嘅時候咧就叫佢賣咗間屋佢咁樣咧，佢肯定唔制嘅。講真，你哋冇錄屏啊？就我家婆如果見到我喺度連視頻，佢又會鬧我噶，又話將我屋企啲嘢全部爆晒咗嘅。好唔好啊，姐姐？你搵個時間你約下佢啊。唔得嘅就好似我啱先咁樣講啦，因為你已經無路可走啦，你能夠點樣咧？我真係好想掹翻佢翻轉頭，我唔想佢點掹啊，大佬點掹啊？我問你，而家連我奶奶都唔幫我，我奶奶仲話我將佢件事搞到咁大，去到公司嘈2次，佢話叫我個仔點喺公司踎啊。佢話咁就算你唔嘈咧，佢俾啲乜嘢你咧？過咗去就過咗去啦。我當時冇諗咁多啊，我當時就係一心一意想將我老公掹翻轉頭。我一直都覺得係出邊嘅女人喺度引誘緊我老公，係咪先？咁我係2次3次去揾佢哋傾，佢哋個個都唔單止唔翻得轉頭，仲要將我講到一文不值，話我老公唔愛我，我仲有隻死纏爛打。當初我同我老公，我同佢個女仔講，當初我哋結婚之前，我哋都係咁樣。佢同我講，我以後要照顧我，俾個家庭有愛嘅家庭我，同我一生一世嘅。咁依家佢將呢句話又同你講咗次，可能下一個你就係我。你講冇用噶，你同佢講有咩用啫？因為佢而家入咗眼、入咗腦啦，亂花漸入埋人眼啊！但係我細路仲咁細，我唔想我個仔女係咁。咁如果佢一定要嚟嘅，你有咩辦法咧？我想問你，你死賴爛賴有咩辦法咧？如果細路喺單親家庭裏邊長大，我覺得佢好委屈，佢哋好拖。咁唔係你導致佢單親噶嘛？係佢阿爸導致佢單親噶嘛？你要做嘅就係將自己強大起嚟，你要有財，你要有勢。你首先要維護嘅係你2個子女嘅權益，佢嘅屋。因為你咁辛苦同佢走咗咁多年啦，如果佢願意俾間屋你，你咪要咗間屋咯，放生佢咯，先寫住你間屋先，佢要你2個都帶住啊嘛，然之後佢俾家用你啊嘛，轉咗你個名先，轉咗你個名，佢家用就肯俾名嗰度，佢仲未講肯轉俾我。你問下佢轉唔轉？轉咗你個名，然之後你帶住，當呢間屋轉咗俾你，你發現你自己有咩唔順心嘅，佢唔俾家用嘅，你就趕佢走，明唔明啊？佢而家都唔翻嚟住啊，成個星期都唔翻嚟啦，唔翻嚟就算啦。即係我咪講同佢講話，如果你真係想同我離，我一次性要夠50個，佢覺得我獅子開大口，佢唔俾，佢話可以呢個後期先傾過，我根本上都冇想同佢講離婚2個字，佢話我係想喺佢身上吸血啫噶。你連佢上嚟咧，你聽日或者後日，因為而家太夜啦吓。呢個事我要同佢商量，睇佢肯唔肯上，我睇佢咯，可能唔想肯上噶咯。唔想就算咯。所以你頭先話邊個錄屏冇錄啊？一陣我家婆見到佢鬧我，又話我將呢啲事。係點解活到咁冇尊嚴啫？但係都唔好錄住咯，睇下點樣先啦，好唔好？直播間朋友仔，男嘅有冇錢我就唔知啦。呢個朋友仔話呢個女嘅好極都有限，點解冇錄好極都有限咧？我想問下你哋。你話我哋人哋啊？
唔係有人話呢個女嘅好極都有限，佢點樣好極都有限呢？嗰個女嘅係佢哋公司嗰個文員仔咋。人哋話你好極都有限啊？點解我好極都有限？我都係為個家庭付出咁多年，結婚以來我都冇喺出邊工作，都係為咗湊仔女。我都未結婚之前，我自己都係日日好自信，好打扮得靚靚地嘅，每日都有工作，有自己嘅生活，係咪先？咁為咗呢頭家庭，我付出太多。咁依家翻轉頭，佢話一句話要離開。真係好卑微啊！如果俾我咧，我知道我自己嘅老公係咁樣啦，我第一時間我有小朋友都好，我第一時間咧我要同佢協商，個小朋友要湊，我自己走出去做嘢。真係活得太卑微啦！我同你講，家庭主婦，如果呢個人佢俾唔到啲乜嘢你嘅，你唔好咁輕易啊！我知啊，但係佢連屋都唔翻咧，扮住兩個細路咁細啊！唔翻都算啦，你咪當佢死咗佢咯。而我家婆又唔幫我湊，佢幫我大把湊都唔幫我湊，就係咁將你睇下個孫。咁你話人都係個屋企，真係跟佢姓。我媽都話應該拋棄佢兩個細路，俾翻佢屋企噶。唉，咁樣唔得噶，我同你講，因為係你生嘅，你忍心咩？你捨得咩？我真係唔捨得。如果我捨得，我就半年前都講嗌交，我都走啦。唔好咁樣啦，為母則剛啊！如果唔係嘅話，以後小朋友佢又唔理，你又唔理，咁點算啊？我就係諗到呢個畫面，就覺得細路好可憐。係因為你冇底氣啊，你又冇錢，你冇嘢做，你為今之計咧就將呢間屋攞到手，然之後咧佢唔俾錢你，俾生活費你咧，你就賣咗間屋就算啦，夜啦吓。好啊好啊，我先睇下翻去同佢傾下。我冇講話你哋教我點做，我就話我想同佢傾下呢個條件，睇佢啱唔啱先。你睇下佢點樣啦，我放你落去吓。哦，好嘅，多謝你啊。